好，而家睇一個問題咧，關於呢個力嘅分解嘅啊。咁個物件咧就受4個力影響啦，50、47.1、70同 F 嘅。咁佢分別同垂直線嘅角度70度、70度、80同 θ 嘅。咁而家咧就呢個系統咧就保持靜止嘅。個問題咧就想揾呢一個 F 出嚟，令到呢個系統保持靜止。咁我哋就要將所有力拆做打橫打直嘅喎。咁咧就每一個咧都可以變做打橫打直啦。咁我知道咧，當我哋拆晒之後咧，每一個力變咗打橫打直之後咧，向上嗰力同向下嗰力會抵消啦。所以得出咧第一個力嘅拆咗兩個之後咧，就等於向下嗰兩個。咁咧就係得出咧呢個方程1。跟住咧，我哋將啲力嘅橫向分力咧，將佢拆咗之後咧，亦都可以向左嘅力等於向右嘅力咧，咁樣去相等佢啦，就會揾到咧嗰個另一條方程啦。OK， 咁因為橫向咧就係用，如果呢個角嘅話就用 sin， 垂直嘅角咧嗰個分力咧用 cosine 嘅，咁得出呢啲結論啦。咁得出 equation 1同 equation 2兩條式一除咧，就會揾到咧嗰個角。揾到個角之後咧，其實代翻去任何一條式就揾到嗰個力咧就42.9度 N 嘅。